啲係咩嚟㗎？豬手，仲有動物標本，究竟去咗咩地方啊？大家好，我哋係 Wood Theme，今日去溫哥華超特別嘅怪奇市集。佢哋好中意面繪啦，但係畫咗一個唔怪嘅圖案，或者隻海豚。Wood 嗰隻係藝術花紋，藍白色。喺車上面太無聊。經過 Main Street 14街，覺得好靚，好可愛嘅咖啡店，仲有教堂。之後要嚟依邊行下，落車咧就行去市集啦。個市集咧係12點到夜晚7點啦，跟住2點後入場咧，每人就5蚊。1年嘅呢一次，勁期待。一入到去咧係好繽紛嘅長布啦。我哋咧就入去入面行下先，入面主要以黑白色為主題啦。一入到嚟撳門口，依個攤位係我最中意，因為好多怪怪嘅蘑菇啦，同埋有好多唔同顏色嘅貼紙。我哋得到2個免費貼紙之後，入面嘅攤位咧都冇特別逐間去影啦，唔想阻住人做生意，同埋啲嘢冇話特別怪奇咯，不過就好靚。我好中意一個怪擺設，嗰隻兔仔做到好逼真。咁入面分咗2區啦，同埋都有街機俾人玩。另一區咧有2個攤位係比較特別嘅。呢個攤主要賣水晶啦，仲有用魚頭同埋頭咧去整一啲吊飾，好有藝術感。隔離嗰檔咧就係用動物骨骼做攝影啦，雕塑、珠寶，真係都幾怪奇啊！但係咧我本人就好驚昆蟲嘅，就有啲驚。跟住我哋見到有個足球機，跟住就去咗玩。要一個人控制2支桿，守住龍門，因為之後認真玩咧就冇用到啦。唔知大家有冇玩過足球機同埋懷舊街機呢？如果有嘅話，可以喺留言分享下。玩到一半就出返去行，跟住去咗估個籠究竟入面有幾多隻豬手啦。我就估85，Wood就估咗68，唔知大家覺得有幾多隻呢？而我覺得成個市集最怪奇就係呢一棟啦，攞一啲 BB 頭咧嚟做盆栽。由於天氣真係太熱啦，唔少人咧都買咗酒咧，一路行一路飲，仲會有啲古着賣啦。跟住行入面咧，仲有一個可以俾大家休息嘅區。哇！依度好潮喎，哇，好正啊！會有啲玩具俾大家喺度玩。邊個輸咗就去買嘢飲。壞奇1號，壞奇2號。我哋決定咗4個連成一線嘅話就贏啦。跟住最尾係我輸咗，但係又好似冇玩咁。仲有啲掉豆袋、大型層層疊。睇下我哋玩層層疊嘅過程，究竟邊個輸？我未玩。勁中意呢個粉紅色嘅牆，好特別。之後個飲品罐呢，話要拎返回收。發覺地下都好多蘑菇，完全覺得我今日嘅面繪應該要畫蘑菇。出返去繼續行啦。呢個店主係攞牙齒咧嚟整一啲陶瓷，仲有一啲賣拼布圖案嘅。
仲有蘑菇擺設，一啲畫啦、postcard 啦，同埋又梗係用 3D design 去整嘅圖案，賣嘢食嘅餐車。呢個就係成個怪奇市集啦。怪奇情侶去怪奇市集分享完畢，我覺得成個市集唔係特別怪，但係都好特別，好值得去睇下。同埋玩咗一啲平時唔會玩嘅嘢，唔知大家又中唔中意呢個活動呢？或者覺得邊一檔最怪，都可以留言同我哋分享。最緊要係訂閱我哋啊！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嘅動力。